同大家咧介紹一下點樣保護媽媽嘅乳房，因為咧媽媽咧而家用全天然嘅母乳去餵 BB 咧係好正常，亦都係101%，即係比例上咧真係每一個媽媽咧都好用心咧去餵佢個 BB 嘅。咁但係咧每個人嘅乳房啦、乳頭、乳暈嘅位置都唔同。以往大家嘅概念咧，覺得乳暈呢個位咧越大咧就越保持或者留得最多乳汁喺裏邊。其實而家嘅講法都唔係㗎啦。咁亦都講咧乳頭呢個大細都冇好明顯嘅，或者冇好特別係俾 BB 咬實嘅。因為當 BB 當我呢個係嘴巴，當 BB 嘅嘴巴擘大嗰陣時候咧，其實咧佢係要食到咁深咧先會啜到嘅。咁所以咧呢個乳頭嘅指示咧，只不過係乳腺有幾多個孔喺呢個乳頭上邊咧係分泌出嚟嘅啫。所以大細係冇太大嘅關係。但係咧粗幼就有啦，但係咧呢啲乳腺咧原本咧就係已經存在喺度標淹咗喺媽媽度嘅，我哋都唔可以通下佢啊，或者整大佢，咁所以咧我哋盡量都少食一啲令到啲乳腺啦，或者係一啲腺道收縮嘅，所以我哋就盡量會唔食一啲譬如乳鴿啦。一啲中藥材啦，咁我哋都唔想令到個乳腺咧係太幼，但係既然咧就已經係與生俱來咗咧，我哋就冇辦法啦。